咁其實佢都已經如常覺得已經掂晒啦自己本身個電單車個技術又幾好，跟住啲路又摸熟晒，冇問題啦。咁所以咧，佢就有一日佢係收工係早咗嘅，咁然後佢就去佢女朋友屋企就接佢女朋友啦。嗰陣時咧大概咧係時間係7點零8點鐘左右，咁諗住不如咧就去載完女朋友之後咧，就去附近嘅夜市買宵夜，跟住翻自己屋企度食啦。咁佢好記得咧，因為佢女朋友屋企去佢自己宿舍個位置度咧，係要上少少嘅山路。但係其實都唔係太複雜，亦都唔係太崎嶇嘅。就算夜晚有街燈呢，其實啲路都係好清晰，唔會有啲咩特別嘅意外出現同埋發生嘅。咁我記得佢有一晚啊，佢就去接咗個女朋友，跟住沿住條路嗰一條路，佢呢對上嗰2個禮拜都不斷行，亦都係好熟嘅路嘅時候，佢見到呢一路行啦，條路係咁樣嘅，大概佢而家揸緊嗰個電單車，唔係好快嘅咋，行緊40-50。跟住前面大概300米左右要轉個彎嘅。OK，咁其實佢同佢女朋友已經知道，之前都係咁樣噶啦。咁然之後佢就冇收油啦，都係繼續行40-50條路，亦都冇乜太大特別多嘅人。跟住一路揸嘅時候，咁啊準備想轉彎啦，跟住佢踩個迫力喎。個迫力冇反應喎，即係冇效啊！冇效喎。跟住佢再踩多次啦，都係冇效。咁然之後佢就好驚啦。跟住即係電單車咪係嗰個加速嗰個位，咁可以慢慢放，可以令到即係比可以比細啲噶嘛。係啦，咁咧佢跟住然之後咧，佢嗰下就人急智生啦。跟住佢就放輕比油門個力，但係其實因為個位要轉彎啊，佢其實收油都收唔切啦。咁所以好在地。